我打佢嗰陣時，我係走咗好多前面追到後期到你放正嗰個我係追唔到，開頭都追到，但係帶埋球都放嗰啲前面逆線咧，我追咗好多。即係佢要調動你嘛，佢梗係要放前面先調動到你啦。我追咗好多球，追到冇晒力添。同埋飲檸茶咧，真係好快消化晒，好似冇食過嘢，好肚餓。喂，睇1-0 sorry，我唔記得咗。開頭嗰場6-6咧，跟住無啦輸到10係好靚就變成8-6、9-6咧，就感覺上加好。你搞咗呢個積金易啊？咩啊？咁記要考下。而家我匯豐強積金咯。匯豐你想？即係用嗰個。但係佢每個月自己幫我搞㗎嘛，我淨係揀用啲咩買啲乜嘢，跟住每個月自己將啲錢放落去㗎嘛，係咪？嗰個強積金啫，但係要有呢個嘅，因為而家轉到上線啊，會講呢個咩登記一次。咁匯豐嗰啲唔係幫我登記晒嘅咩？咁就唔係㗎，因為而家遲啲匯豐淨係同你 manage 啲錢嘅咋，邊嘢都唔做啊，即係轉分啊，你想 book 埋啲 account 嗰啲，我book 埋 account 好耐啦，淨係得匯豐。係啊。其實得匯豐你唔想，咁佢應該遲啲寄信俾你。最開心呢樣嘢其實我10年前全部轉晒匯豐，但係匯豐啲佢幫唔但係起碼我容易 manage 咯，即係我又唔會唔記得咗10年前有一份咁樣，全部擺度賺少啲嘅當，係嘛？我都全部買美股基金咁樣㗎，全公營呢幾年都賺，係咯，呢幾年都賺到講真，蝕就蝕到仆街嘅啫。上嗰5-6年對上啲人蝕到飛起。係咪淨係失業先有機會攞出嚟嘅啫？點解攞出嚟？咩啊？失業都唔攞得㗎。咩啊？佢話佢賠失業嗰啲㗎嘛，唔係賠強積金㗎嘛？如果失業嗰啲賠嘅。係啊，邊度？我冇啫。你要 declare 自己係搞唔開啦。咁呢個已經係唔係咁，即係我覺得，譬如我失緊業，我真係冇飯食，其中我有嚿錢喺度，我可以攞出嚟食飯。係啊，唔得㗎，唔得㗎，得㗎，你可以申請綜援，但係呢嚿錢係要落實去55分。即係退休冇戇居啦，即係我而家冇飯，啲人都冇飯食。所以好多人係批評呢個就係唔係咁，即係我覺得你起碼如果失業嘅時候，起碼俾我攞出嚟救下雞先啦。喂，人哋而家反話食你講65先算啦，係咪先？咁人哋啲 moment 55冇飯食，咁點啫？你可以申請喺架機嗰度3-4年。第二啲嘅，帶埋有啲打波啊，係但係啲波動，咁啊我一睇即係呢啲係個波路，個波路係但係而家佢手上可唔可以逼住我一唔夠體力嘅班但係有啲即係男人成日都放喺前面咧，要你好多體力嘅追你。但係你一追到咧，佢就冇下啦，佢就企喺度。佢翻唔到入邊。係啊，佢咪冇嗰個步伐翻嚟。係啊，佢等你挑咯，你挑追到就，你追到就贏㗎。但係佢有個身高優勢，你唔係咁易過到佢過得。
勁嘢嘅，今晚啲西甲有個馬個巴塞幾多點啊？11.3，都 OK 嘅。係啊，馬個巴塞。係水晶宮對亞視都睇啊。又打比咧，點樣打比？跟住亞士東維拉對曼城，希望嗰個佢得分。不過續後，同埋亞士東維拉有少少上翻啦。但係曼城個後備都勁，打多一個咁滯喎。一路都係㗎啦，呢幾年都係㗎啦。依家連阿仙奴同埋利狗都係啲後備真係勁過人哋就已經整住。你啊，咁你而家5個可以換嘅話，你而家即係你10、20個勁力係好着數咯。而家5個都可以換。咁佢哋又要幾條戰線嘅，都係需要咁多人。你放棄嗰啲乜鬼聯賽嗰啲啦，淨係打3條戰線啫，仲重要嘅歐聯賽同埋本地戰線啫。依家嗰啲狼隊對波真係應該狼隊而家係最渣嗰隊喎，你連新特蘭同列斯都勁過狼隊。個排可能真係有排都未排到，今晚仲有一個，不過嚟齊應該睇唔到。狼隊根本隨時，韋斯咸同埋狼隊隨時降班睇個樣，韋斯咸都降班。韋斯咸而家係咪轉咗教練㗎啦？轉翻9個。咁我見好似好差喎，場都輸嘅，冇見過韋斯咸贏波。對吧？森林咯，森林又轉啦。係啊！你令我諗翻嚟頭先，我嗰頭靚夠，點知俾條天蝦挨挨，食咗一成面。嗰陣你到我係救唔到嘅。救得咁鬼靚。但係我救你好多層啦，有一球你兜呢度都兜到，我都冇放棄過。所以球真係睇你真係差唔多。我同你打拉少嗰輪，我都上唔到佢真係差唔多。上到佢，你真係變化多翻好多人打機會。靚波啊！反手嗰點有㗎？俾大麻啲前場放曬我啲體力，放嗰個700%體力。雖然個水晶宮時間係靚啲咯，10點鐘咯，睇完瞓覺。輸啊！輸丟失。猜埋幾分鐘啊？輸丟。點會㗎？我丟嗰球就係輸你講嗰樣嘢咯，我打咗翻俾佢咯，好順手嚟打，跟住就輸。哇！即佢窩連呢個。我而家球都同大牙打兩個啲，大牙都算。因為
為俾比賽型啊！俾大麻啲前場放晒嗰啲體能，搞到我上唔翻去，結果就逼到打邊。我本身10比8嘅，跟住有一球我應該 turn 唔佢㗎，但係我打波士落咗個紅色巴度，跟住就輸啦。即係你俾佢追翻。係啊，我諗住 turn 嚟佢，點解 turn 唔到？跟住就輸啦。呢啲波啊！係啊。其實我就俾大麻放晒嗰啲體力，結果我最 last 嗰場我話嗰個體力明顯下降，出唔到呢條血波。加上食嗰度完全唔夠飽，搞到好拉肚餓。帶埋係冇好難笠啊！所以對大麻唔應該笠咯，應該要打前場大麻。跟住大麻走賽就打後場。冇嘢嘅，發做。耶！呢啲咯，我輸好多呢啲喎，呢啲時候就話放呢啲放得好靚。跟住我全部跑晒啲氣力去。笠唔到嘅，終於笠到球。打大麻要打到好闊或者好高先過到去。哎呀！大麻打反手喎，用羽毛球反手方式打。全部都擋到。但係大麻嗰啲係羽毛球打法嚟，係啊，我咪高得滯咯。多啲啲就有機會啦，呢個。大麻去邊度威啊？跟住揾我家姐食飯。仲唔使瞓啊？你係咪瞓得幾個鐘㗎？係咪？